冇少少信心嗰啲發展商咧，佢唔敢整到即係搣埋衫俾你去睇埋嗰啲嘢嘅。個大堂咧行翻入嚟咧，係咪啊？佢好似覺得咧冇咁光啊，而且個空間咧細少少，冇咁明顯係比40棟係舒服好多嘅。入翻嚟你睇下，佢兩個合埋一齊咧，係俾我感覺好闊落啊，好嘛？Hello， 大家好，我係灣區房探阿租啊。咁今日咧42棟中澳春城咧就開咗啲新嘅板房啦，即係新嘅交標俾我哋嘅。咁今日咧就跟住阿租條片去同大家睇一睇42棟嘅交標究竟同之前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咧？咁啊，今日我哋去睇一睇。嚟到咗咧42棟呢度咧，亦都係我哋中澳春城咧，依家係熱賣緊嘅呢一棟。相對嚟講個樓層啦，同埋貨咧係比較多少少嘅。之前開咗，大家睇得比較多，應該係40棟啦，同埋41棟嘅。今日咧嚟到42棟呢度，你見到呢度啱整好嘅啫。嗱，咁啊，今日咧亦都開放咗啲示範單位，陣間我先同大家上去睇睇。但係咧呢度有一樣嘢我需要同大家講啊，嗰個大堂我覺得明顯係比40棟係舒服好多嘅。入翻嚟你睇下，佢兩個合埋一齊咧，係俾我感覺好闊落啊，好嘛？咧佢雖然話佢上邊一啲間隔啦，同埋個格局咧冇點變化啦，即係都係咁樣個積啦，但係咧，一大堂好似又舒服咗好多。呢度有一個 lift 啦，好咪？咁另外咧呢邊又有一個 lift， 即係佢同之前一樣嘅，佢都係分開兩個 lift。一個 lift 服務2戶啦，佢係兩個 lift 係4戶噶嘛，4伙噶嘛。嗱，然之後咧，我覺得呢邊就會舒服好多。我好似都高咗好多，我覺得係嘛？好啦，唔講咁多啊，咁我哋上去樓上，然後咧俾大家睇睇上邊個示範單位究竟升級咗邊度。OK，咁啊，依家咧我哋嚟到咗咧42棟呢個板房啦，咁啊升級咗嘅，即係個交樓標準咧，同之前咧係有啲唔同嘅。咁正常嚟一個一個啦，個陽台位啦，呢度咧係送咗1.5個方嘅呢個位置。咁啊，然後望翻出去咧，你見得到啊嗰邊屬於我哋嘅綠期喺度動緊工嘅，即係將樓下一啲綠化咧喺度整好晒。咁依家我哋個樓層咧5樓㗎咋，咁我哋望翻出去咧，其實都幾舒服下嘅。OK，咁好啦，俾大家睇睇我哋依家42棟咧升級咗嘅嘢。第一個咧就係地板咯，佢一個整咗個通鋪，基本上你行翻入嚟咧，入房啦，同埋喺廚房啲地方咧，全部係通鋪咗個瓷磚嘅。如果大家有睇過中澳春城，應該會發覺一樣嘢就係之前咧個磚咧係方磚嚟嘅，依家咧係變咗牆磚嘅。咁呢個板房咧係118個方4間房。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呢度個門楣咧，佢整高咗，即係拉高到頂啊！好嘛，咁啊，簡單啲俾大家過一過先。嗱，呢個就係佢個交樓標準啦。咁當然啦，呢等嘢係冇嘅。OK， 呢個嘢係冇嘅。咁同埋裏邊都有少少唔同嘅。嗱，仲有少少唔同嘅。咁啊，呢啲櫃啦，同埋呢啲出水啊啲地方咧，係有少少變化。咁因為之前大家都未有機會睇咗，係今個月前2日先裝修好開放嘅啫。所以咧，今日同大家跟住我鏡頭咧去睇一睇。嗱，包括廚房呢邊咯，都係通鋪入咗去嘅，都係通鋪入咗去嘅。咁當然啦，3件套啊呢啲嘢，因為呢個單位咧係2個陽台嘅。咁啊呢邊咧身後另外一個陽台你望到嘅，嗰邊喺度施緊工嘅咧係我哋中澳春城嘅綠期啊嘛。咁依家咧亦都喺度整緊嗰啲綠化。好嘛，咁啊嚟緊咧，明年會交翻樓啊嘛。但係咧，我哋依家42棟咧係今年之內交樓嘅。OK， 依家亦都係我哋主要買緊嘅產品。咁OK 啦。咁大家睇到咧，大概就咁樣個款啦。咧都係傳統啊，一個 lift 咧就2戶嘅。咁呢一戶咧，其實同之前咧又冇咩太大區別，就係一啲交樓標準變咗啦。咁啊，同埋咧，就點解要睇埋呢度咧？因為呢度咧，將我哋一啲工藝一啲嘢咧係搣開咗俾我哋去睇，我哋做咗幾多度嘅工藝嘅。OK， 入咗嚟睇睇先。我哋靚女喺度直播緊。嗱，呢啲咯，你見得到嘅就係即係啲剔腳線啦，啲工藝啦，幾多層啊，牆面開槽啦，同埋瓷磚嘅啲膠嘅接合劑啦，包括去到我哋依家交收嘅樣啦。
好嘛？同埋咧呢邊咯都整咗㗎，其實係雙重保險嘅。啱先我有特登去了解咗咩咧，就係嗱弱電啦，同埋強電同埋水路呢啲咧係全部整好分開晒嗱。冇少少信心嗰啲發展商咧，佢唔敢整到即係搣埋衫俾你去睇埋嗰啲嘢嘅，包括瓷磚下邊基層啦，同埋隔音啦、水泥啊，同埋呢啲掃水泥，再到瓷磚5層保護啊！咁然後咧再出翻嚟呢度咧，因為佢真係咧，佢將所有嘢啊都整開咗俾我哋睇嘅。個 view 你哋自己睇睇啦，咁啊呢個係3房單位，包括啲基層啦，第一層防水層，第二層防水層，去到水泥沙結合層同埋掃水泥，再到瓷磚嘅。呢個仲勁，去到6層嘅，好嘛？真係搣開俾我睇嘅。好多人話咧買啲精裝樓誒，擔心啲裝修嗱，中澳佢真係可以整成咁樣嘅地步嘅。咁啊，包括仲有咧嗱一啲門套啊，呢個仲勁，仲有換震嘅隔音材質。咁呢個門咧，咁就嗱睇睇鏡頭可以俾你哋睇睇搣開埋嘅。仲有邊度咧？嗱呢啲。走廊、天花嗰啲嘢啊，嗱你見得到嘅，可以鏡頭展示下，好嘛？咁包括洗手間啦，重中之重啊，洗手間一個咧嗱，你見得到嘅維生嘅防水層，呢個必須㗎啦。咁同埋咧，佢有個架空層嘅，再到水泥沙結合層咧，再去鋪嘅，你見到嘛？啲管係分開晒嗱，咁啊包括瓷磚啦，牆磚啊，牆磚原始嘅係咁樣嘅，第一層防水，第二層防水。然之後咧，再到呢啲，再到瓷磚咧，都去到5層嘅。即係話咧，基本上佢在一啲需要特別防水嘅地方咧，至少有2層防水。如果特別係我哋啱先個廳個位咧，點解佢要整多一層隔音咧？你哋有冇試過樓上住咗好多小朋友嘅家庭啊 ？BB 蹦蹦 BB 蹦蹦，但係佢有呢一層嘢，相對嚟講咧，佢將個噪音減弱咗少少嘅，好嘛？咁啊，我睇仲有啲乜嘢變化先。咁呢度咯，一啲防水層咯，即係防水層可以整到來呢一邊嘅，好嘛？咁啊，基本上都俾大家展示完㗎啦。仲有個好似廚房啊，廚房呢邊咧都差唔多。嗱，你見得到嘅好多啲拉門框嘅打底板啦，一啲嘢咧都有介紹翻。即係我哋雖然話係買裝修好嘅樓啦，但係咧呢度佢可以整到即係話每一度嘅工序啦，同埋你所有嘢你睇到好清楚嘅，好嘛？咁包括啲功能區啊，唔需要諗住日後我哋要再裝修啊，好多嘢我唔知點整喎。但係咧佢所有功能區全部係有標示翻出嚟嘅，同埋包括好日後交樓咧，佢唔係咁樣交啊。佢係幫我哋整好晒，但係咧佢會依家係攤開俾我哋睇，我哋呢樣嘢係做咗幾多度嘅工序啦，係點樣組成㗎啦，好嘛？會做到咧，大家比較放心啦，同埋你了解得到我哋係做呢，包括你睇下牆面，啱先未俾大家睇係咪？嗱，牆面你見到嘅一啲牆體啦，第一邊、第二邊、第3邊 ，OK。咁呢啲咧其實係真功夫嚟㗎，如果唔係咧，呢裝修講真啦，我求其整一個側面上去你都睇唔出，但係咧佢係有真功夫，每一層嗰個區別啦，再到最後嘅交收呢樣嘢咧都比較細緻嘅，所以咧到今時今日我應該都明白咗點解中澳春城佢唔單止除開位置啦、小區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真係有真正落咗真功夫對翻我哋啲買樓嘅一啲人士嘅，好嘛？咁啊，然後咧我再落翻去同大家講講今次有啲咩唔同，好嘛？跟我過嚟。OK，咁嚟到40棟呢度啦，咁係咪好奇怪？兩邊門口，但係佢係同一棟樓嚟㗎。咁最緊要咧，我想俾你哋睇咗咧，就係40棟嘅產品同埋我哋依家咧42棟咧有少少唔同嘅。咁佢除咗啲交樓標準啦，同埋呢度嗱個大堂咧行翻入嚟咧。係咪啊？佢好似覺得咧冇咁光啊，而且個空間咧細少少，冇咁舒服。你哋會唔會覺得？嗱，呢度有個 lift 啊，呢度有個 lift。咁然後咧隔離仲有一個嘅嗱，佢分開嘅，即係
佢每一夥入翻去咧係2戶，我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可能呢度嗰個私密性會更加高啲啊，定係點樣咧？但係我覺得就行翻入嚟咧，個感官我覺得就爭少少嘅。又冇話邊個好定唔好嚇，我先喺呢度辟個謠先，好嘛？唔好話阿租話邊度好邊度唔好，我只不過俾大家睇睇佢唔同嘅地方啫，因為我哋成日喺度走嚟走去，可能會清晰少少啫。嗱，呢度係另外一個門啦，但係咧有一樣嘢大家就唔好誤會啊，佢呢2個門口入嚟咧都係同一等樓嚟嘅，都係40棟，好嘛？呢度一樣有另外一個 lift 嘅 ，OK。一樣有另外一個 lift 嘅，好嘛？呢個咧就係從我哋依家買緊42棟嘅產品唔同嘅地方啦，咁然之後咧，今次基本上只要呢條片咧就係講呢樣嘢嘅啫，在價格上邊咧，目前冇咩太大變化嘅。咁日後如果大家仲想去了解更加多坦洲一啲嘢，包括交通啦，包括一啲項目嘅變動啦，一有新消息咧，阿峰會第一時間會幫大家去拍片嘅。咁如果話大家有啲其他嘅嘢想睇，亦都可以喺後台同埋咧喺上邊個二維碼上邊揾到阿峰咁然後咧去幫你哋去影你哋想睇嘅地方。OK， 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點個 like，我哋下期再見啦。